大家好，我係冰冰。你冇聽錯，真係94蚊全包，冇茶芥，冇加一，冇隱藏收費。平時去酒樓飲茶，兩個人隨便點幾籠都要過百啦。今次響4星級酒店嘅中菜廳推出咗個震撼全港嘅點心放題，最誇張嘅仲要送埋原隻鮑魚拌花菇同埋半隻紅燒脆皮乳鴿，仲要俾你足足食夠3個鐘頭。食物質素如何？係咪值得去？觀眾朋友記得睇到最後，因為片尾會送一個彩蛋俾大家。事不宜遲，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出發。本人嘅頻道冰冰隨意會介紹美食、旅遊、住家煮，請大家 subscribe、share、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G。今日我要同大家去嘅呢間酒樓叫日龍軒，佢係響北角海逸酒店3樓。我喺 KKday 買咗買1送1，任食3小時午市點心放題，而家係188蚊兩位，平均係94蚊一位。呢個價錢已經包咗茶錢同埋加一服務費。去酒樓嘅方法，大家可以坐地鐵去到港島線嘅鰂魚涌站，酒樓就響地鐵站嘅 C 出口，大概行3分鐘就會到。我哋見到 C 出口模範里嘅指示牌，就一直向前行。之後見到一條樓梯仔，行上去之後，再一直向前行，我哋就見到海逸酒店響對面。之後再過一條斑馬線，過咗斑馬線就會到酒店嘅入口。我哋就坐扶手電梯去到3樓，就會去到我哋今日食午餐嘅酒樓日龍軒。我哋早到咗，酒樓都好好啊，未夠12點都俾我哋先入去坐低。酒樓都好企理同埋闊落，座位都唔會太逼仄，仲有一個大窗可以睇到少少海景，所以都好光猛。窗邊有好多大台，呢度係分開咗食自助餐或者飲茶。酒樓安排咗我哋坐響自助餐嗰邊嘅座位，座位都好闊落，坐得好舒服。冷氣都夠大，最啱就係帶埋屋企人或者朋友嚟呢度食午餐。咁我哋而家一齊出去睇下啲咩食物先。呢度係冇擺放食物名嘅食物牌，所以唔知實際食物叫咩名。我見到有口水雞、炸春卷、炸鮮奶，隔離係燒鴨同埋豬腳薑，有紅豆糕同埋小籠包。隔離呢就有呢個鮑汁鳳爪、節瓜雲耳炒雞肉，有一碟係炒腸粉，同埋呢個燒肉冬瓜炒枝竹。咁隔離呢就係有一碟炒雜菜，同埋有一碟嘅油炸鬼喺上面，就唔知係乜啦。旁邊呢度有一壺橙汁，大家可以拎嚟飲。呢邊呢仲有一個炒銀針粉、撈魚皮，有一盤蔬菜啦，就係呢個雲耳同埋呢個青瓜，仲有生果啦，就係車厘茄同埋哈密瓜。甜品有椰汁糕同埋楊枝甘露糕。嗰度啦，仲有2個湯煲放咗喺度，一個湯好似係老黃瓜湯，一個啦就好似係鮮奶嘅甜品。因為冇名牌啊，所以都係估啊。旁邊仲擺放咗6款嘅調味料，調味料係需要自己攞嘅，呢個就要扣分啦。話晒都係酒店中菜廳，唔應該要客人自己攞。咁我哋又睇下點心紙有咩點心可以點。呢個午市點心放題嘅供應時間係星期1至日同埋公眾假期，中午12點到下晝3點，最後落單時間係下晝2點45分。每位都會送原隻鮑魚拌花菇、半隻紅燒脆皮乳鴿。呢度提供咗28款嘅食物，都好多元化，有點心、燒味、炒飯、小菜、甜品等等。我哋喺外面攞咗啲食物返嚟想試下，但仲未食。酒樓好快就上咗一次性嘅食物俾我哋，有原隻鮑魚拌花菇同埋半隻紅燒脆皮乳鴿。我哋就拎咗豬腳薑返嚟試下，佢個豬腳都炆得好腍，雞蛋就用咗鵪鶉蛋，都好特別，而且 size 比較細粒，所以都可以食多幾粒。佢哋啲醋都幾好味，我就飲咗少少。我哋都試咗個鮑汁鳳爪，但係個鳳爪炆得唔夠腍，
比較硬，唔係太入味。個炒腸粉個賣相都幾好，但食落都係冇味，而且腸粉係唔熱，食咗一件就放棄咗。個燒鴨都係好一般，而且肉質比較韌。個小籠包個皮就好鬼厚，而且唔熱，所以唔好食嘅。呢個原隻鮑魚拌花菇賣相都好靚，鮑魚同冬菇都好大隻，鮑魚係咬得開，而且好腍滑，隻冬菇都炆得好入味。呢個菜我係會俾滿分嘅。呢個紅燒脆皮乳鴿每人只得半隻，真係唔夠食喎。呢個乳鴿做得好脆皮，真係外脆內嫩。雖然比較細隻，但係真係做得好好食。響出邊拎咗個橙汁返嚟試，味道真係十分之差，好似加咗好多水。個橙汁好淡，所以飲咗一啖就冇再飲啦。點咗個蟹子燒賣王，個燒賣賣相極為普通，個餡隻蝦都好細隻，加埋豬肉。食落味道好一般，所以淨係叫咗一次。點咗金邊鮮蝦餃，呢個蝦餃賣相都好精緻，真係有條金邊鑲咗響個蝦餃邊皮。蝦餃嘅皮都好薄，好晶瑩通透。個餡隻蝦都好大隻，食落鮮甜美味，所以都再落多一次單。呢個軟連陳皮牛肉球，牛肉肉質都算腍滑，有牛肉味。但係陳皮就唔係太出味啦，但整體嚟講都算唔錯。呢個蒜香蝦春卷外層炸得非常之酥脆，但個餡嘅蝦膠都好大牙，所以我哋都有再加單嗌多一次。但第二次嗰個蝦春卷就好多油響外面，睇落好油膩，冇第一次咁鬆脆，比較腍身。但係個餡啲蝦膠都係飽滿同埋鮮甜嘅。我哋都叫咗一碟花雕牛展，以為一碟會有幾片，但原來一碟只係得2塊，所以我哋都加單叫多咗一次。牛展肉質都算腍滑，花雕味唔會太重，都算好味。呢個原隻鮮蝦餃，因為隻蝦都好大隻，而且都算爽口彈牙，腸粉嘅皮都算薄，食落都算軟糯滑溜，整體都算可以。豉油原本係腸粉嘅靈魂，但呢個豉油就比較差，所以就冇咗提鮮嘅作用。呢個豉汁蒸鳳爪做得非常之好味，豉汁調得啱啱好，唔會過鹹，鳳爪炆得好腍，好入味，就連半碟嘅花生都炆得好腍，好好味，所以再落多一次單。但第二次嘅鳳爪就比較失色，鳳爪有啲硬，冇第一次咁鬆軟腍滑，我覺得係蒸嘅時間唔夠。我哋都點咗蜆芥鯪魚球，鯪魚球炸得好酥脆，外脆內嫩，爽口彈牙，鯪魚肉都好鮮甜，加埋個蜆芥醬，真係絕配。我哋都再落多一次單。呢個響菜單叫冰燒三層肉，即係燒腩仔。呢個燒腩仔做得唔錯。個豬皮好鬆脆，食落卜卜聲，肉質都好腍滑，呢個真係必點嘅燒味。呢個係酥炸榴蓮，係外面自助區新加嘅食物，外層炸到金黃酥脆，裡面嘅榴蓮味都好濃郁，食落都好綿滑。呢個湯響外面自助區攞嘅，因為冇食牌名，所以都唔知係咩湯，但應該係黃瓜煲雞湯。仲有啲花旗參味，呢個湯嘅味道都好濃郁，好好飲，我都飲咗2碗。除咗之前嗰個酥炸榴蓮，外面自助區會加啲新嘢食，我哋又攞到呢個蒜蓉蒸蝦，呢個蝦都唔算大隻，而且肉質有啲韌。我發現有隻蝦都仲未挑走蝦腸，所以好影響食慾。呢個絕對要扣分。大概1點鐘，自助區又加咗個超級食物，就係上湯青龍蝦伊麵。我哋好好彩，出到去排到最後一個位，攞到啲龍蝦同伊麵。龍蝦其實得返好少肉，伊麵就好爽口，味道調得好好，非常好食。呢個黑毛豬叉燒包，個包外層鬆軟，叉燒包嘅餡肉質都算腍滑。豬肉肥瘦適中，叉燒醬味道唔錯，唔會過甜，
好似傳統嘅叉燒包。呢個係瑤柱珍珠雞，珍珠雞個 size 比較大，好彩只係嗌咗一隻。糯米比較腍身，個餡有瑤柱，但竟然冇肉碎做餡，糯米冇肉嘅油香味，變得乾真真。只有一隻大冬菇，但冬菇冇醃過，所以超難食。食咗2啖就放棄咗。我哋仲叫咗個菠蘿雞粒炒飯，飯嘅份量唔算太大碟，2個人食就啱啱好。個飯炒得好濕，唔夠乾身，仲加咗啲菜粒去炒，所以都好脆口。雞肉都算腍滑，個飯嘅味道都算唔錯。呢個係韭黃鮮蝦炒滑蛋，個滑蛋炒得都幾滑，但係就冇蛋香味。韭黃都幾香，鮮蝦都算爽口。呢個小菜都唔算大碟，2個人食就啱啱好。呢個餸要加埋之前個炒飯一齊食，就係絕配啦。呢個潮式蒸粉果賣相非常靚，外形好特別，同傳統啲粉果唔一樣，所以我叫咗一個嚟試。唔好俾佢嘅外表呃咗，粉果皮過腍，唔煙韌，個餡啲花生好腍，沙葛同蝦米完全唔香脆。我食咗1啖就放棄咗。又到咗甜品時間，我哋響自助區攞咗啲甜品返嚟試，有紅豆糕、楊枝甘露糕、椰汁糕、炸鮮奶，生果就有哈密瓜。呢個炸鮮奶外皮好腍，一啲都唔脆，因為唔係即時炸，所以唔熱。啲餡嘅鮮奶都算多，但係冇乜牛奶味。呢個好似紅豆糕，但係其實上面加咗一層雜糧。個糕質地好硬，一啲都唔煙韌，非常之難食。呢個椰汁紅豆糕都算煙韌，但椰汁味唔夠，有啲失色。楊枝甘露糕就特別出色，食落 Q 彈嫩滑，楊枝甘露嘅味道層次豐富，唔會過甜。仲響點心紙點咗甜品，古法馬拉糕，呢個糕點唔錯，唔會過甜，個糕都蒸得好鬆軟，好好味。農家薑汁糕同埋御品紅棗糕，2個都過腍，腍白白，冇彈性，用筷子夾都唔開。薑汁糕唔夠薑味，紅棗糕都一樣，冇乜味道。今餐飯食到呢度又食完啦。整體嚟講，94蚊全包，完全冇隱藏收費，響4星級酒店中菜廳，任食3個鐘，我覺得非常超值，冇得輸。酒樓環境企理，坐得舒服，酒樓位置亦十分方便。雖然平，食物質素都算唔錯，有啲必點嘅食物，蝦餃、皮薄大隻，仲有鮮蝦腸粉、鳳爪、顯芥鯪魚球等等。而且酒樓都冇漏單嘅情況，我哋第一次落單，好快就送上台，之後嘅加單就要等一陣，但都唔會太慢。任食3個鐘，你可以慢慢劃單，食到飽為止。如果搶唔到94蚊嘅快閃優惠，我見到 KKday 嘅價錢都係188蚊一位，最少要2位起。1至日假期都係同價。如果假期約埋朋友家人，輕輕鬆鬆食個午餐，我都會推介大家嚟試呢間酒樓。大家又覺得呢個午市點心放題抵唔抵食？或者你哋有冇食過呢間餐廳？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大家分享一下。我下一條片會去大圍挑戰一個98蚊晚市3小時中式放題，記得7月17號留意我頻道。大家唔好走住，我有個彩蛋送俾大家。嗰日食完放題，經過酒店停車場，見到名車大會展，大家又鍾意邊部呢？留言話我知。今條片到呢度，多謝大家陪我到最後。Cause they know I got the sauce. Got the presence on me, I can't ever take it off. That's why I came country boy steppin'. Yeah, I'm country boy steppin'. Country boy steppin'. Yeah, I'm country boy steppin'. Yeah, they can't get like me. Rockin' boots and white tee. Designer on my cuff link, something like a movie. Country boy steppin'. Yeah, I'm country boy steppin'. Country boy steppin'. Yeah, I'm country boy steppin'.
bust out the wrench. I just told you that I'm about it. I might take a 請大家 subscribe、like、comment、share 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隨意出發，用心品嚐。我係冰冰，下次見，拜拜。